好。嗱，我哋今日個 workshop 而家就開始啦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Making It Whole Workshop of High Quality Education YouTube Video Workshop Number 2。我哋之前咧喺1個月前咧已經完成咗 workshop 嘅第一個啦，上個 workshop 咧我哋集中用一啲係理論嘅，呢個 workshop 咧我哋希望會集中用一啲實際拍攝嘅技巧同埋剪接嘅技巧嘅。好嘛，咁歡迎大家先，歡迎各位老師各位朋友啊。咁首先要我好簡單咁介紹我自己，我叫黃子，黃色嘅黃子呢個字。夠聲。Hello， 係。Hello， 我叫黃子，係黃色嘅黃子呢個字。之前就已經係學院電影電視系畢業咗之後，我就讀咗一個 MBA 完成之後，喺過往嗰10幾年間，我亦都拍過好幾部電影，但係從此後都唔會過去嘅影響。集中做呢一啲 commercial video 嘅。意外永遠都係喺你估唔到嘅時候會發生嘅，點解要得兩個機數，其他啲冇晒嘅？好，你等我解決呢個問題先。OK， 好啦，正如頭先所講啦，我哋今日嘅 workshop 咧會集中講啲關於拍攝嘅一啲技巧啦，同埋一啲剪接嘅技巧嘅，係嘛？跟住等我哋重溫下之前講過啲咩先。我哋喺上個 workshop 嘅時候，我哋曾經提過5+5嘅呢個video 製作嘅一個理論，係冇？頭嗰個5咧，即係意思係前期嗰5步點樣計劃，點樣 plan 啦，點樣去寫個 script 啦，點樣安排啦。其實你聽唔聽到？好似我唔用麥嘅喎，都 OK 㗎嘛？咁樣咧，咁聲量夠唔夠啊？聽唔到？好啊，我就唔用麥啦，好嘛？咁可能容易啲。OK， 好，我哋之前咧就會提到5+5嘅呢個拍攝嘅技巧嘅，好冇？頭嗰個5咧就係意思就係話，我哋要喺前期喺製作之前咧，就點樣去計劃啦，點樣寫劇本啦，點樣去一步一步去鋪排個製作啦。後邊嗰個5咧就包括咗呢一個製接期間嗰個5啦，拍攝啦、剪接啦。同埋呢個發放等等嘅，而今日咧我哋會集中講後邊嗰5嘅其中之3個，即係換句説話就係拍攝啦，同埋其中一個收音。今時今日咧，我哋面對用嗰個無線咪收音，面對好多你估唔到嘅技巧，我專門可以一話俾你知。呢啲技巧你完全睇唔到，但係出現力量嚟講，即時可以直接就話做得唔同嘅地方嘅。咁第3個我會介紹咧就係一個剪接嘅示範啦，我哋希望呢個過程咧就講下你點樣拍完翻嚟嘅嘢點樣剪到啦。OK， 好嘛，我哋直接開始話，今日我哋就好幸運地得到呢個羅惠芳小學嘅Miss Lee就提供咗呢個課程，呢個 past recording嘅轉頭咧就會幫我哋示範呢一段嘅教學表演。咁我哋睇第一分佢個 PowerPoint 佢個教程咧就係事實，呢個課程咧就話俾佢向一啲嘅學生咧介紹佢話。一個眼睛啦、頭啦、手啦呢啲嘅咁嘅名詞，呢個係一個英文課嘅課程，係冇？轉頭我哋直接邀請Miss 呢個嚟同我哋示範呢一個咁樣嘅活動啦。OK， 好。咁呢個如果叫佢示範之前，佢直接拍之前，我哋一定要有一個諗法。以前我哋叫呢個 storyboard， 我今次仲用呢個咁深嘅名詞，就好簡單嘅話，諗下你要拍啲咩？我哋試下想像個環境喎。平時老師教書就完全好似呢一幅畫咁樣，老師企喺前面。後面有啲學生聽住佢喺度講嘢，咁背後播放嘅咧就係佢頭先教學嘅內容，嗰個PowerPoint啦。
嗰個嘅記者啦，已經喺度講翻佢個 PowerPoint 入邊嘅內容，係咪好似同頭先嗰個環境一樣啊？呢個咧同個環境我哋運用咗個手法，呢剎那我用咗一種手法就係相似類似嘅方法，用佢擺埋一齊，用相同嘅模式去重做一次，咁去製造咗一種呢個學習嘅創作嘅技巧。我哋再睇下張，如果將呢張嘢擺到個課室度咧，係咪成全等同呢個老師喺度教佢書㗎嘛？咁你再睇到呢張咧，咁佢完全喺個黑板度去教嘅時候，完全呢個情況嘅喎已經。呢啲就係一個教學嘅課程。如果我哋用呢個做概念做嘅能力去拍攝呢條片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原來直完全抄足股市新聞報導一樣，記者喺前面講咗後邊嘅內容嚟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個創作咯，配合個意料啦。OK， 解構翻頭先嗰樣嘢，事實我哋做咗3樣嘢啫。第一樣嘢，一個 workshop 嗰個老師喺度教文書；第二樣嘢，我哋有個 workshop 等我哋易啲剪接同埋嗰個 PowerPoint 入邊嗰個內容，就係得呢3樣嘢。呢3樣嘢亦都係我哋最頭要拍嘅嘢。當我哋腦裏邊有呢樣嘢嘅時候，亦都係入頭等同我哋有咗個故事版，我哋可以直接去拍攝㗎啦已經。咁事不宜遲咯，倒不如我哋直接嚟試一次點樣拍呢一條片好唔好？但係呢個咧，就一般我哋拍攝嘅環境喺正常嘅課室入邊，你就會類似呢一種環境啊。老師喺正常教室，我哋完全呢樣嘢，阿老師企喺個背板前面，我哋拍攝嘅一樣啦。為咗令到個燈光好大啲，或者面孔好大啲，我哋擺咗2支燈喺度啦。我哋當日拍嘅時候，今日我哋都會重做一個環境。一直我哋拍嘅時候，為咗我哋方便記得頭先嗰個鏡頭嗰個，我哋可以同時即係令每一個咧就拍一個 wide shot，一個拍一個高手少少嘅 shot。咁咧我哋就容易去剪接啦，拍起上嚟咧亦都可以輕鬆啲啦，唔使驚自己食咗螺絲之後令到好大嘅挑戰啦。呢個就係拍攝上一個手法，令到幫你哋去製作嘅時候可以簡單啲咯。好嘛？好，我哋就呢個環境，不如我哋呢轉咧就直頭喺呢度重做呢個環境嘅拍攝嘅過程一次啦。好嘛？我哋邀請阿老師啊 ，Miss Lee 幫手啊，好嘛？OK，唔該晒 Miss Lee，我哋過嚟呢邊試下示範我哋點樣拍呢一個